大家好啊，我係小兔，咁今日就介紹一個新隊伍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小兔近期都非常之中意玩嘅雅典娜隊，咁點解會選擇即係依家開始玩佢咧？咁其實小兔發現其實都幾犀利嘅。咁首先講下佢個隊長技啦，咁就係神 Type 3倍，血量唔知好似1.3倍啦，咁其實都即係如果全297嘅話，我諗都有接近差唔多4萬血㗎啦，可以即係35000、36000咁樣啦。咁同埋佢自帶兩個 two way 嘅，咁啊非常之強啦。咁今日就試一試打呢個冰拉俾大家睇，咁呢個超地獄嚟嘅。咁小到中間選擇嘅隊員就係大小喬啦，咁一隻雅典娜啦，另外一隻雅典娜啦，玄武啦。咁其實玄武嗰個位咧，好多人都會放即係木手龍嗰隻叫做。咁但係個小度覺得佢回就偏低啦，咁所以就放玄武嘅，係啦。咁大小二喬嗰個位咧，其實都可以即係有唔同嘅選擇啦，例如光劍啊嗰啲鑽石啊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嗰隻叫咩咧？新光和咧，其實可以轉做木唔係光北歐啦，其實可以。咁但係小兔就冇嘅，咁所以就用住咁樣玩住先啦。咁小兔就食咗冰拉同埋食咗火拉咧，咁就一隻就食咗落雅典娜度，一隻就食咗落另一隻雅典娜度。咁所以呢一隊咧，計埋對面咧就有3.297嘅。係啦，因為始終即係之前啲隊都玩厭啦，咁試下唔同新隊都可能創造到唔同嘅玩法出嚟啦。咁冇理由呢世都玩死小潘嘅，咁所以就試一試啦。呢個神隊小兔一路都幾有興趣嘅，因為佢血量又幾好嘅，咁衰咧就衰在係即係回係比較低少少啦。咁所以呢一樣就可能要慢慢打返啲價值嚟彌補下啦，係啦。咁同埋技就新光和就慢慢啦，夠盡可以食爆技嘅，係啦。咁玄武就啲木錐都未升好啦，所以都未升過技。咁另外嗰隻雅典娜就冇噶啦，基本上除非你話打嗰啲必升技重啦，咁但係小兔都唔會咁樣花呢啲心血喺呢啲位置上面。大家睇下佢攻擊力咧，其實如果有4粒嘅時候，其實都非常之高噶啦，我覺得，因為兩個 two way 咧喺呢啲即係位置上面，其實9倍都，你睇下同8000同埋2000咁，其實同隔離嗰隻都爭好遠噶啦，咁所以兩個 two way 喺呢個世代嚟講，其實真係唔可以忽視嘅呢個攻擊力。係啦，咁冰拉只係試下俾大家睇嘅啫，其實都有少少意外嘅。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呢度就唔小心天降咗啦，咁就一擊就殺咗佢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大小二喬都未儲好，咁所以就唔可以同玄武做連攜啦。咁但係非常之幸運地咧，咁玄武喺呢度就出得比較多光珠啦，咁就可以順利將佢帶走啦。咁開埋呢個新光和啦，咁就慢慢諗下啦。其實4粒4粒咁，其實3寸我諗其實都夠晒㗎啦。係啦，咁好輕鬆啦。其實正常可以做到4嘅，不過其實都120萬，我覺得合理㗎啦，已經係。好，咁今日就呢度，咁中意就訂閱我哋同埋俾個 like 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